最尾個批 Jamaican 批。歡迎大家翻嚟 Rex 要齊齊煮。咁我哋繼續南美風情。今日啦會煮個最尾個批 Jamaican 批。Let's get going。介紹今日啲材料先。我哋先會整最尾個皮，會有白搭麵粉、鹽、糖、咖喱粉、黃薑粉、梳打粉，又會有好多唔同奶，但係呢個係白芝奶，唔係白黐奶。豬肥脂肪唔係豬油同埋牛油。最緊要個 tips 係豬油同埋牛油啊，就要係凍冰冰嘅。因為呢個最尾個粉唔可以咧係太暖嘅，我哋係要搞到佢凍冰冰 as possible。一齊開始先啦！全部啲粉我會 mix 晒佢先 ，mix 到差唔多咁，其實係好求其啫。我會擺啲牛油，我哋要撳爛啲牛油。千祈唔好擺你個手入去，因為會轉晒成煲嘢個 temperature。嗰啲牛油都好似猜咗成咁，我哋會擺啲豬油。OK， 我哋去到呢 part 啦，你都見到啲豬油啊、牛油啊，仲喺度嘅。But it's OK， 我會倒啲白黐奶落去，跟住with the least amount of time， 我會搓咗佢，跟住唔再搞佢啦。唔好驚 ，I know it looks like 碎晒嘅 ，but this is what you want。唔使好均勻嘅，你都會 feel 到啲牛油啊、豬油啊喺你個手度啊。好快啦，已經係開始變成一嚿嘢。去到呢 part 冇再搞佢嘅，越搞越衰嘅。咁搓完啦，就用保鮮紙去包住咗佢。咁擺入個雪櫃半個鐘啦。最尾個批咧係有兩個唔同味道嘅，一個咧就係我最中意茶餐廳食個沙爹牛肉味道，材料係碎牛肉、沙茶醬、黃咖喱醬、peanut butter、香茅、椰奶、麵包糠同埋洋葱。首先啦，我會炒啲洋葱先，所以會有少少 crunchy 啲效果。呢度啊，我會 prepare 個沙爹汁嘅。如果你想要多啲沙爹味啦，就係加多啲 peanut butter 同埋沙茶醬嘅。煮個洋葱嘅時候啊，要 medium to small fire，because 我哋唔想煮得太熟嘅或者太燶嘅。Meanwhile，首先啦，我會落啲香茅，記得壓扁佢嘅，會落啲黃咖喱落去，記得如果你喺屋企煮啊，你要開抽氣先啊。跟住落沙茶醬，跟住椰奶，跟住落 peanut butter。peanut butter 可以落邊隻都得，但係我中意啦。就係用有 extra crunchy 嗰個，落少少鹽，咁搞笑嘅。咁我要夾起啲香茅，跟住會擺啲碎牛肉落去，煮到佢一半熟啦，就會擺落去。佢其實唔會收啲水嘅，因為啲菜啊、啲肉啊會有好多水嘅，所以啲水分會走晒出嚟。去到尾啦，我就會擺啲麵包糠，所以佢會結啲。其實落幾多都係你自己預嘅，係會開始結啲。This is what you want， 咁就差唔多啦。咁就呢個就我哋個第一個味沙爹牛肉。
咁沙爹牛肉就搞掂咗。咁我哋會整第二個味道，青咖喱碎豬肉。材料就係碎豬肉、洋葱、紅蘿蔔同埋西芹、青咖喱、椰奶同埋麵包糠。咁一齊開始啦！爆香啲 sofrito 先。跟住呢度會落青咖喱，我哋要爆香佢先，再加椰奶，跟住我會倒我頭先煮開啲 sofrito 落去。住碎豬肉，仲會擺啲麵包糠，差唔多。青咖喱碎豬肉 ，everything ready。cut 咗呢個一半先，呢個就係個最尾個皮，我哋分咗3 part 先。OK， 最緊要啦，就係擺啲粉落去個 board 度，所以你唔會太黐立立。搽啲粉喺你個棍度，壓平佢少少，記得用陰力去坐落去。用一個碗仔，我就中意圓形嘅，擺落去吸住咗，跟住整個形出嚟，多餘啲嘢擺翻側邊先，跟住水 ，OK， 咁就我哋當呢個好似包餃子咁，先我會整啲料落去，多啲 towards me， 所以易包啲嘅，因為呢個圓形嘅，所以我會想整個多啲個啲料。所以碌色拱上嚟，所以我會擺高少少 ，like this。跟住 ready 反住，跟住咁樣撳落去，整實咗個形先。跟住用個叉仔撈啲粉先，所以唔會黐到個餅度。我哋用陰力嘅，其實唔好撳得咁大力，我哋係要嗰個紋啫。This mini。大家睇下啦，青咖喱碎豬肉得咗，青咖喱豬肉就整好啦。咁啊到沙爹牛肉，我會今次用個蓋去整個4方形嘅，可以整3角形、K 形咩形都得嘅，你隨你中意嘅。咁開始啦！沙爹牛肉得咗，哇，好味啊！咁啊，擺佢入去180度20分鐘啊！最尾個批 Jamaican 批。最味嘅批就係呢度啦，豬肉又得，牛肉又得，乜肉都得，甜品都得。其實幾時食得？早餐又得，晏晝又得，開 party 又得。I can't hold back。You guys learn something from me?
記得啊，CSL me。